大家好，我係阿 Van。以下我介紹一個方法咧，俾大家去記憶好長嘅資料，同埋當中咧牽涉嘅次序咧，都可以咧一一嘅記得嘅。嗱，以下咧我會用烏衣巷呢首詩咧嚟做一個例子㗎。嗱，當中有4句，你發覺咧4句裏邊嘅內容咧好多嘅詞語啦，都唔係我哋常用嘅語言嚟嘅。咁好多時啦，你嚟緊要記嘅資料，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可能你未必熟習嘅內容。咁所以咧呢個例子可能都幫大家嘅。嗱，第一句就係咁樣嘅。豬雀橋邊野草花。首先咧，我會建議豬雀呢兩個字咧，就會用一隻豬去記嘅。咁你想象一隻豬喺度咀嚼緊，一隻豬喺度咀嚼緊，個影像同埋動作咧就幫助大家去記豬雀啦。咁究竟隻豬喺度咀嚼緊啲咩咧？就係一條橋，而橋嘅最盡頭咧就係草同埋花。嗱，記住，無論隻豬、條橋或者草花都好，絕對係你自己好熟悉嘅影像嚟嘅。OK， 再嚟一次啦喎。第一句就係話一隻豬喺度咀嚼緊一條橋，而橋嘅盡頭咧就有草同埋有花。好，第二句，烏衣巷口夕陽斜。烏衣你可以記一件黑色嘅衫，因為烏就代表黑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烏衣可以用黑色嘅衫去代表。然之後巷口，我哋諗下歪啲嘅音就係港口啦。最熟悉嘅港口應該就係維多利亞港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記住係維多利亞港，一幅你好熟悉嘅影像。然之後夕陽斜，夕陽就係斜陽西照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當其時嘅時間咧就係夕陽西照嘅時候。咁所以烏衣巷口夕陽斜就可以用黑色嘅一件衫，慢慢飄咗去維多利亞港嗰度。而當其時咧就有夕陽西照嘅一啲嘅影像喺度啦。第三句，舊時王謝堂前燕。舊時我就會用呢一個嘅恐龍化石去記啦，因為恐龍化石係好耐之前嘅事啊嘛，所以就係舊時嘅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恐龍化石就代表舊時。王謝讀歪啲音，影像化就係黃色嘅遮啦。跟住堂前燕，堂就係糖啦，燕咧就係你好熟悉嘅燕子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第三句咧就係咁樣樣嘅，恐龍化石。手揸住黃色嘅遮，把黃色遮一打開之後咧，就跌一粒糖出嚟。然之後咧，有隻燕子走埋嚟食咗粒糖。好，第四句，飛入尋常百姓家。頭先講緊係燕子係咪？咁所以燕子咧，佢就飛咗入去邊度好咧？尋常簡單啲，常係咪讀歪啲音似一樣？我哋好熟悉嘅物件就係相片啦。咁所以咧，隻燕子飛入咗去相片嘅裏邊，係咪好超現實啊？咁但係咧，最緊要記得係咪？咁所以咧，燕子飛入咗相片裏邊，而相片裏邊影咗啲咩咧？就係百姓嘅屋企。嗱，你我都係普通嘅百姓，係咪？咁所以可以記住，相片就係影住你嘅屋企啦。咁所以咧，燕子飛咗入去相片裏邊，而相片咧就係影咗你嘅屋企啦。嗱，4句咧都用咗影像啦同埋次序去排序咯噃。我哋試下將4句咧聯合埋一齊，然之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樣啊。首先，隻豬喺度咀嚼緊，食緊一條橋。而橋嘅盡頭咧就有草同埋花，呢啲草同埋花咧就避啊，一隻豬走嚟食佢啊嘛，就避走咗去，逃走咗去一件黑色衫嘅裏邊匿埋咗。而呢件黑色嘅衫就慢慢飄咗入去維多利亞港嗰度。而維多利亞港當其時嘅時間係咩啊？就係夕陽西照嘅時候。好啦，夕陽西照嘅陽光就照住啲咩咧？就係照住一嚿恐龍化石，就代表舊時啦。恐龍化石。恐龍隻手就揸住咩咧？就揸住一把黃色嘅遮，王謝。而打開把黃色嘅遮之後，就跌咗粒糖出嚟啦，就係糖嘅代表啦。跟住有隻燕子走埋嚟食咗粒糖，然之後隻燕子食粒糖之後就飛咗去邊度啊？一幅相嘅裏邊，而相就係影住咗你嘅屋企啦。咁你發覺咧，當中我哋牽涉好多嘅影像啦，同埋好多嘅想像。兼且仲有排序添，有次序嘅添。咁所以你發覺用頭先嘅方法咧，就已經能夠記到裏邊嘅內容啦，同埋次序噶啦。但係當然喺度我都提一提你咧，就係話，當你要記一啲複雜嘅資料又好，或者你有一啲好長嘅內容都好，記住你諗嘅影像同埋一啲嘅物件咧，係需要用你自己好熟悉嘅影像同埋物件嘅。個好處喺邊度咧？就係容易記得。而另外咧，頭先你發覺好似講故事咁去串聯當中嘅次序咧，就可以幫你去將內容咧排列咗一個合適嘅次序，去俾你記得裏邊嘅內容嗰個嘅
嗰個嘅次序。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就係話，因為有時我哋記啲嘅資料，包括要背一啲嘅書啦，或者去背一啲嘅唔同嘅一啲嘅歷史等等嘅時候咧，你發覺都係牽涉到一啲嘅次序嘅。咁所以頭先嘅例子咧，就係將呢啲嘅資料啦，配合埋嗰個時序咧去記憶嘅，咁咧就能夠幫大家準確地咧背咗當中一啲嘅牽涉嘅內容嘅。嗱，嚟緊如果你再要背一啲唔同嘅資料嘅時候咧，我都建議你去用一啲多啲嘅影像啦，同埋多啲嘅物件咧去幫你記憶，再加上呢一啲活潑生動嘅一啲嘅聯繫咧，就可以將次序咧都能夠順利嘅記憶落嚟㗎啦。嗱，希望呢一個方法啦，可以嚟緊咧幫助大家去記一啲好短甚至好長嘅內容，同埋當中咧牽涉埋次序嘅，咁以至咧大家咧可以嚟緊咧順利地咧去考取你 DSE 嘅理想成績啦。喺度咧祝大家咧考試成功。